搵我哋裝修到底有冇保養？保幾耐㗎？包啲咩㗎先？我哋份工程合約寫明完工後會有3個月保養期，主要因為份工程保險只係保咁多，但係咪就代表3個月打後就搵我哋唔到呢？其實搵我哋裝修係會包咗1次完工後免費執油，因為都預咗牆身會陸續出現收水裂痕。通常我哋會等客人住咗半年左右先至返去執，但就算其他嘢有問題，我哋能力範圍內當然都會盡力跟進啦。好似呢間屋裝修完工已經3年幾，天花啲燈帶有一日突然暗咗。老細都親自上門示範點整，我覺得啲手工幾好啊，做得唔錯。咁同埋售後服務我哋都好讚啦。好似今次咁，其實佢翻嚟幫我哋換，其實都冇收錢啊，即係都願意肯即係 demonstrate， 即係做一次俾我睇。我都講咗熱水爐，我哋用下都已經壞咗啦，即係3年裏邊個熱水爐都壞咗先。咁但係其實揾佢哋幫手整嗰啲嘢咧，其實好多都仲係好好咯，都未有問題咯。難度高嘅真係要另外揾師傅搞啦。都係嗰句，做到嘅一定盡做。